Vivian 講飲講食講玩喺沙巴教你如何分辨箭豬棗真假。我諗大家好多都想知道呢一個問題啦，咁我揾 Jackie 過嚟試下啦，點樣示範，即係點樣知道真同假啦。OK， 因為市面上咧，野生嘅箭豬棗實在太少，咁啊就導致於呢個市場上邊咧就會出現假嘅呢個箭豬棗啦。咁我哋祖宗之王每一粒嘅原粒箭豬棗咧係有證書嘅，好似大家睇緊呢一粒，佢係4.88 gram， 係我哋動物局必須要記錄同埋驗證過係真嘅箭豬棗，我哋先至可以喺鋪頭嚟賣嘅。咁一個最簡單嘅呢個分別方法咧，我哋就係用一個紙巾同埋白水，我哋捽一捽佢，睇下佢會唔會甩色。喺我手頭上呢一粒咧就係4.88 gram 嘅野生箭豬棗，呢一粒係血棗 ，OK， 咁好簡單，我就會嗰個 tissue 紙巾清水係啦，咁你睇我都出力噶，咦係喎，係冇嘢噶，冇顏色喎，冇顏色，OK， 睇多次，係 OK， 係冇顏色嘅。咁咧，我就將呢個非常珍貴嘅箭豬棗，唔使，因為我哋呢邊咧就有呢一個嘢，係啦，咁放翻去市場上咧比較常見嘅係呢個假嘅紅脷土箭豬棗，因為你一睇佢嘅顏色非常之紅，好假喎。係啊，咁咧 OK， 我都攞呢一個 tissue 一樣嘅，我哋放啲清水。呢啲食咗就大鑊。係啦，大家會睇到呢個顏色，呢個真正嘅箭豬棗嘅味道係甘苦。呢個我唔知佢係乜嘢成分去做，我真係唔敢知。OK， 咁另外咧，我哋仲有一個，呢個係叫做咩咧？係啦，鐮膠棗係啦。OK， 呢個係啊，做得幾真㗎呢個？睇落係真啦。呢句出晒嚟。係啦，你睇，佢會有啲朱古力色，因為佢好想做到類似血棗，所以大家好想食真正嘅野生箭豬棗，一定要嚟到西貢揾 Vivian 買我哋嘅祖宗之王嘅野生箭豬棗。